嗰個 shading 咧就會用碎粉嘅 shading 呢類咧就會比較硬佢嗰啲，因為咧比較薄實啲咧就唔需要用得太厚嘅。咁咧係咁意咧放翻啲 jawline，佢影相出嚟咧就會望到佢咧係立體啲嘅，因為我哋做呢個咧即係化妝師嘅最重要我哋做嘅嚇，去搽一搽啦。咁我完成咗㗎啦喎。佢就驚話啊，你成晚黑晒啊，點解你咪唔夠瞓啊？其實咧唔係嘅，因為咧而家好多人都中意眼仔咧會大啲啦，深色咧會令到隻眼大啲嘅。咁我哋就會有少少嘅紅色啊、粉紅色咧，增加上去感覺咧就會比較咧望落去咧隻眼會更加明顯靚啊嚇，襯翻你個化妝或者晚妝咧你想要啲色。咁我會擺翻個眼前面咧，咁咧再增加翻佢嘅立體咧，會 match 翻頭先嗰個佢嘅眼型咧，頭先我做咗，咁咧等佢咧冇分開咗，咁咧做埋呢啲先。咁我相信大家咧都好想同佢有影相啦嚇，大家都要好緊張嘅。咁咧大概咧，我已經咧都係做咗眼影啦，同埋粉底啦。咁而家我就會幫佢咧搽少少意志啦，呢個 shading 嗰個意志位啦，等佢咧可以望落去咧就甜蜜啲咯。因為咧今年咧就偏意志咧一笪嘢啦，即係會比較望嚟咧滑溜啲啦，好似健康啲嘅感覺啦，所以咧我就會好少意志，但係範圍比較大啲嘅。咁咧做完呢 part 咧，我就會做翻個好重要嘅女仔，每個人都會知道咧 mascara 咧係好重要嘅部分，即係個眼睛啦嚇，所以咧我哋就會用啲 mascara 咧就係再上翻嗰個佢嘅眼仔啦，跟住下咧就係下邊咧啲眼睛毛咧就會好似細路仔咁樣咧，好長眼睛毛就會好靚，大家都可以認同呢樣嘢啦，係嘛？咁咧增加長腿啦，就好靚啦，超靚。咁大家都會知道今年或者往年咧，就係好多人都會中意比較咧唇膏比較感覺咧好水質啲啦，同埋咧好似咧滿啲啦、飽滿啲啦。咁個唇膏方面咧就少啲色下。咁簡單咧放翻上去中間度，千祈唔好放得太多，因為咧佢係水質咧你多啲水去點影咧都會流㗎嘛，咁咧就會整到周圍都係咧就唔會咁靚啦。咁如果係咁要放翻中間度咧，咁一陣間佢笑啦、傾下偈啦，或者即係飲水各樣嘅都會啱，即係一齊點講啊 ？sorry， 啱好㗎啦，唔好意思啊。但我見到佢個頭都好靚喎，咁你有冇啲咩 idea 啊？咁可以我哋請我哋嘅 model 可以行前去，可以俾佢。大家都好想接近佢㗎啦，即係已經忘記咗我㗎啦，唔緊要啦。咁咧女仔咧，每個女性咧，我覺得都係有靚嘅一面。如果你想真係做好好嘅靚地嘅新娘咧，我覺得需要係真係好好嘅處理嘅，即係你個婚禮嘅化妝攝影嗰啲咧，我覺得會 match 得到。如果你揾到比較適合自己嘅化妝師咧，我覺得都係好重要嘅呢樣嘢。